咁就喺度熬啦，咁熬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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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6次嘅，呢個叫洞咁樣嘅。咁如果你3個公仔頭咧，其實變咗咧係一個圈，係一個圈嘅。呢個雞嘅意象嘅特性一對係代表多嘢講嘅。咁即係話今年係代表好多嘅爭執，好多嘅拗撬嘅時間嚟嘅。西面受到影響就成個歐洲係個運氣好差嘅，即係英國啊、德國啊、法國啊呢啲咁嘅地方個經濟都唔會好得去邊嘅。我卜咗今年中國嘅卦象咧，中國唔關政治嘅問題，係關於經濟嘅問題。個天話翻俾佢聽，佢中國呢個國家係有經濟嘅煩惱喺度，就因為阿 Trump 出咗嚟，佢好多嘅對華嘅政策，大家打貿易戰嘅嘢，所以大家對立嘅煩惱不得了嘅。